上次我咪拍咗條片咧，話打機咧都可以賺 Bitcoin 嘅，不過打機賺 Bitcoin 咧就賺得好少嘅，打咗成個月咧都可能只係得幾蚊。其實除咗打機之外咧，你仲可以睇一啲介紹虛擬貨幣嘅短片，去賺取一啲新興嘅虛擬貨幣。比起打機咧，可以賺取更多嘅虛擬貨幣嘅。喺呢條片咧，會介紹兩個網站，第一個咧就係 Coinbase，第二個咧就係 CoinMarketCap。大家好，我係老鼠叔叔。Coinbase 咧係間虛擬貨幣嘅交易所啊，喺唔同網站咧排名都好前嘅，都喺頭3位之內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翻你嘅網站睇翻佢嘅資料，我將個連結咧就放咗喺下邊噶啦。佢有一個叫做 Coinbase Earn 嘅項目，係同一啲新興嘅虛擬貨幣合作嘅，製作咗一啲有關新興虛擬貨幣嘅教育短片。睇完啲短片之後咧，佢就有個簡單嘅 quiz。答啱之後咧，佢就會將啲虛擬貨幣咧就入落你個戶口嗰度噶啦。咁參加呢個有獎問答遊戲咧，你首先要喺 Coinbase 度開個賬戶嘅。你哋可以經由我嘅開戶連結去開戶。將來如果你哋喺 Coinbase 度買入加密貨幣咧，可以有10蚊嘅美金嘅回贈嘅。咁開戶過程咧，大約都係輸入你嘅電話號碼、電郵咁嘅資料啦。入完之後咧，你就要做身份認證。你可以用特區護照去做認證嘅。做完認證之後咧，你就可以用 Coinbase 嚟收發虛擬貨幣噶啦。如果你用 BNO 做認證咧，你仲可以用信用卡嚟買埋呢個虛擬貨幣嘅。我參加咗呢個 Coinbase Earn 之後咧，佢總共俾咗400幾蚊嘅加密貨幣俾我。我中途咧完全冇入簽入過呢個戶口嗰度啊，可以話係免費派錢啊。開完門之後咧，你就登入 Coinbase 揾翻 Earn 呢一頁啦。你睇到入邊咧有好多 Coins 咧都有參加呢個計劃㗎。因為係免費錢嘅關係咧，所以要排隊嘅。我諗咧，佢哋係每個禮拜咧會推出一批嘅加密貨幣出嚟送俾你。你要裝佢個 waiting list 啦。到你嘅時候咧，佢就會 send email 話俾你聽，叫你去玩噶啦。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咧，我就恭喜你啦，因為我有其中3隻加密貨幣嘅連結，你哋可以用呢啲連結去參加，可以唔使排隊嘅。啲連結咧，我亦都放咗喺下邊噶啦。咁我哋嚟睇下呢啲問答遊戲點玩法啦。呢一隻 coin 咧叫 Filecoin，咁個 get start 咧就可以開始噶啦。因為我之前玩過啊，只可以睇翻之前嘅 video 啦。Lesson number 1. What is Filecoin? 佢旁白咧就講英文嘅，但係咧都有唔同嘅語言嘅字幕俾你揀，好似日文啊、韓文啊同埋中文咁啦。Meet Axel. He's a scientist who regularly uses cloud storage services to store large amounts of data. 睇完段片之後咧，佢就有個選擇題要你答嘅。佢啲問題咧都幾簡單啊，基本上問你係咪阿媽係女人嗰啲咁嘅問題啦。同埋咧，佢無限次俾你答嘅，基本上就算你唔明咧，你亂撞咧都一定撞得中嘅。佢每隻 coin 咧就有幾條問題，咁每條問題咧就獎你幾蚊美金咁樣啦。又有嘢學，又有錢收，都唔錯嘅。去翻 Coinbase 個 portfolio 咧，你就要睇翻你咧拎咗啲咩 coins 啦。好似你呢度啊，見到我有 Compound 啦、Stellar 啦、Maker 啦、Celo、Filecoin、Bank 同埋 The Graph 嘅，咁仲有啲 Bitcoin 咧，之前打機送㗎啦。如果你覺得呢啲 coins 咧都唔知咩嚟嘅，又驚佢會跌啦，咁你就可以轉翻你熟悉嘅 Bitcoin 嘅。撳翻右手邊呢個 Convert， 跟住再揀翻 Bitcoin， 再撳 Convert All， 咁就可以轉去 Bitcoin 㗎啦。Coinbase 除咗個簡單版之外咧，仲有鋪版嘅。Coinbase 鋪咧會有多啲技術分析俾你睇啦，譬如有陰陽燭啊同埋其他資訊嘅。第二個我要介紹嘅網站就係 CoinMarketCap 啊，佢係一個有關加密貨幣資訊嘅網站嚟嘅。你 click 入 Products， 跟住撳 Earn， 就會去到佢哋問答遊戲嘅網頁㗎啦。佢哋同 Coinbase 嘅模式都一樣啦，都係睇片嘅答問題。跟住送啲 coins 俾你啦。佢而家有4隻加密貨幣嘅遊戲可以俾你玩。第一隻呢就叫 Graph 啦，第二隻呢就叫 Sandbox， 係打機用嘅。第3隻咧就 Orchard， 第4隻咧就叫 Helium。下邊呢幾隻咧遊戲已經結束咗啦，冇得玩咯。你亦都可以留低 email 喺度，等佢有新遊戲嘅時候咧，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開始之前咧，你就要 CoinMarketCap 嗰度咧登記先，同埋咧你需要一個 Binance 嘅戶口去收嗰啲加密貨幣嘅。去翻 Binance 嗰度揾翻你個 ID number 就入翻落去，
如果你未有 Binance 戶口咧，可以用我下邊嗰條申請連結去申請嘅。將來如果你買賣虛擬貨幣咧，都會有個10% 嘅佣金嘅豁免嘅。準備晒啲戶口就可以開始啦。click 多幾下咧，就可以入去開始睇片㗎啦。So many of the activities we participate in happen or are organized online on digital platforms. 佢度啲片咧 But 都係 today, 英文 most of 啊， that 同埋咧就 software 冇 and 中文 data 字 is 幕嘅。 owned and controlled by giant corporations, making it hard for small teams and individuals to compete, have a say, and impact the world around them. 通常虛擬貨幣嘅概念咧都 Crypto 係去中 networks 心 are 化嘅。 creating a radically better foundation for society's software and information. All data is stored and processed on open networks with verifiable integrity, making it possible for developers to build and publish open source code that's guaranteed to run as advertised. 佢啲問題咧冇 Coinbase 咁求其嘅，都要用腦諗下嘅。有時要去其他網站度揾資料，同埋翻睇啲 video 咧先至識答嘅。同埋決定咗答案之後咧，你只可以答一次，唔可以靠撞嘅。我將啲問題咧同埋我認為啱嘅答案咧放咗喺度，希望幫到大家啦。如果你發現我啲答案咧有答錯咧，麻煩你指正下我喎。如果其他網友咧跟住答咧，就會跟住答錯噶啦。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希望大家留言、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啦，拜拜。